All you gotta do is get on up. If you wanna get down. All you gotta do is get on up. If you wanna get down. Hi，歡迎返到嚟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啊！今集首先會同大家講下我哋點樣喺福岡機場同租車公司拎車嘅。一出接機大堂呢，就會見到呢個指示牌㗎啦。跟住指示牌嘅方向行嘅話呢，就會見到呢個專俾遊客同租車公司聯絡嘅電話櫃台㗎啦。呢度係冇塞喺度㗎。咁行到嚟之後呢，就要揾返屬於自己嗰間租車公司嘅電話櫃台啦。我哋就係呢間租車公司啦。而家爸爸就同租車公司溝通緊點安排啦。因為拎車嘅地方同機場呢係大約有10分鐘左右嘅車程距離㗎，所以租車公司係會安排接駁車嚟接我哋過去嗰邊嘅。我哋拎咗車之後呢，第一個地點就係嚟咗呢個距離機場只有大約20分鐘車程嘅 AEON Mall 啦。因為我哋嚟嗰時呢好近聖誕節啊，所以成個商場都有啲好靚嘅聖誕佈置同埋影相打卡位嘅。咁充滿少女心嘅妹妹當然係好中意啦。哇，仲要帶埋 grandma 嚟個聖誕樹隧道添啊！有咩好嘢睇啊？我又要睇。哇，流星錘啊！行咗一陣，大家都肚餓啦，咁就睇下晚餐食咩好啦。呢度都有好多餐廳可以揀㗎，同埋人唔多，基本上間都唔使排隊嘅。哇！呢間蛋包飯有好多款可以揀喎。咦？呢啲應該唔係披薩嚟㗎喎，呢邊個餡係鹹嘅，而呢邊呢啲係甜嘅。哦，呢間係食日式自助串燒㗎，好得意喎！仲要同角落生物做 cross over 添啊！哇，甜品有朱古力噴泉啊！最後呢，我哋就揀咗入呢間餐廳食晚餐嘅，因為見到佢有得食日式懷石料理啊，而價錢又唔貴喎，咁就一於試下啦。食咩好呢？呢個就好啦，睇嚟 grandma 對呢個炸蠔定食有興趣咁喎。咁我就要呢個限量懷石料理啦。揀完之後呢，就直接喺台旁邊呢部機度落單就得㗎啦。不過佢係冇中英文可以揀㗎，所以只可以係看圖落單啊。呢隻就係我叫嘅烤牛肉天婦羅懷石料理啦。佢有3粒天婦羅啦，係南瓜、番薯同埋蝦嚟嘅。跟住呢個就係主角烤牛肉啦。個套餐會包1碗紅醋飯啦，同埋1碗麵豉湯嘅。哇，好熱啊！我覺得塊牛肉烤得啱啱好啊，唔會好生，但仲 keep 到肉質嘅 juicy， 咬落口都好腍身下㗎。最後 grandma 都冇揀炸蠔定食啊，佢叫咗呢套壽司天婦羅套餐，咁都係有天婦羅3件啦，跟住蕎麥麵1碗，佢個湯底真係好清好香㗎。跟住就壽司6件啦，有魚子壽司啦、墨魚壽司、拖羅、熟蝦同埋玉子燒壽司嘅。佢塊拖羅呢，雖然薄薄地咋，但係食落口都好鮮味㗎，仲有啲入口即溶嘅感覺添啊！呢件魚子壽司都好足料㗎。而小朋友呢，我哋就叫咗呢個海魯豬扒飯俾佢哋食啦。食飽飽就諗住行陣街運動下先返酒店啦，點知就俾哥哥見到呢間咁大嘅夾公仔機店啦，佢梗係頭也不回咁衝入去啦。爸爸就少少地唱住2000yen玩下先啦。呢度真係好多機可以玩啊！我哋唔經唔覺呢都玩咗成個鐘頭先走啊！終於都到酒店啦！今次我哋就係住呢間福岡君悅酒店啦。一 check 完 in 就即刻衝咗上房啦，咁就嚟個極速 room tour 先啦。呢間酒店就比較原始啲，仲係用緊插卡式門匙嘅。哦，間房都 OK 喎。呢間係標準雙人房嚟嘅，打開2個大篋放喺地下度，都仲有好多位可以行㗎。
打開個窗簾望出去睇下個景得唔得先？啊，都 OK 喎，一望出去呢，就係博多運河城啦。房裏面有部大神風扇可以用添啊！行去洗手間度睇下先。哦，個洗手間好大下喎。呢邊有一個浴缸，旁邊仲有一個企缸添。個企缸認真夠晒大啊！喺裏面一路沖涼一路轉圈圈都完全冇問題啊！咁酒店都有洗頭水啊，同埋沖涼液提供嘅，都幾好用噶。另外呢，仲有細花灑同埋大花灑可以用嘅。呢支係酒店免費提供嘅水嚟噶。而家呢，因為環保啊，所以轉晒用鋁罐噶啦。打開個 mini bar 睇下有啲咩先。有咖啡 capsule 啦，幾款唔同嘅茶包啦，仲有啲茶杯啊、酒杯啊咁。哦，連冰桶都有喎。睇下有啲咩係要收錢嘅先。哦，咁啲嘢都唔算太貴啊。好啦，跟住就睇下酒店嘅早餐有啲咩食啦。哦，呢邊應該係食日式食物區啦。哇，Grandma已經拎咗好多嘢食啦噃。哇，我超中意食呢啲芝士噶，佢仲有啲伴碟可以 mix 埋一齊食添。Ham 都有好多款可以揀噶。呢邊係英式區啦，有法式多士啦、pancake 啦，同埋窩夫嘅。呢隻 Benedict Egg 絕對係呢度嘅必食推介啊！佢真係拍得住出邊啲外國 cafe 呢賣緊100幾蚊一碟嘅 Benedict Egg 早餐 set 嘅質素啊！所以我喺度食咗3日早餐呢，我日日都會食一碟噶。佢上面嗰粒半熟蛋呢係2點嚟噶，應該因為佢係用咗日本蛋嚟整啦，所以食落口真係超滑、超級有蛋味啊！另外佢下面塊麵包嘅軟硬度呢啱啱好啊，又唔會太乾喎，所以加埋佢啲醬嚟食呢，簡直係 perfect match 啊！今日下晝我哋去咗博多地下街度 shopping 啊，咁啱撞正呢度有個聖誕購物抽獎活動喎，我哋喺呢度嘅消費呢，可以換到2次嘅抽獎機會啊，咁就由哥哥做代表去抽獎啦，加油啊哥哥，幫我哋抽個大獎啊 ！OK， 一粒出嚟啦。好，第2粒都出埋嚟啦！哦，結果係多謝參與獎啊！另外呢，我哋行博多運河城嘅時候呢，見到嗰度開咗一間 Minecraft 嘅精品玩具專門店啊！入面有好多唔同種類嘅 Minecraft 精品噶，好似係公仔啊、文具啊、盲盒嗰啲啦，我見啲貨都好齊噶，所以如果係 Minecraft fans 嘅話呢，就千祈唔好錯過啦！行咗陣街，又開始有啲肚餓啦。呢間餐廳好似幾吸引喎，睇下個 menu 有啲咩食先。咦？呢度有馬肉刺身喎。好啦，就食呢間啦。佢個 lunch menu 都幾多款可以揀噶喎，個個套餐都好似有好多嘢食添啊，全部都有拌菜小碟啦、湯啦、主食、飯同埋甜品嘅。同埋呢，佢真係唔算貴啊，全個 menu 都係港幣100幾200蚊就食得到噶啦。呢個前菜係人人都有嘅，第一個係三文魚凍啦，第二個係紅豆豆腐凍，第3個呢就係大蔥豬肉啦，跟住仲有一碟醬汁魚生片嘅。我哋第一個就叫咗呢個華味鳥御膳套餐啦，呢啲就係甜品同 side dish 啦。呢個係醃鹹菜，呢個就係牛蒡啦，呢個係有味飯嚟噶。個湯底好清喎。另一個呢，我哋就叫咗博多藥膳鍋套餐嘅，都係有甜品同 side dish 啦。而個藥膳鍋湯底呢，望落去就比較濃郁啲嘅。個馬肉刺身終於都嚟啦，望落去呢，有啲似薄片嘅和牛啊，目測啲肉質都幾新鮮幾 juicy 嘅，咁食落口呢，啲肉質比我想象中腍啦，同埋真係好新鮮，好有肉味啊，值得一試啊！跟住我哋另外叫咗一碟鐵板雞肉俾小朋友食嘅，啲雞肉都好滑好嫩噶。呢個藥膳雞鍋啲湯底味呢，完全唔同我哋平時食開台式嗰款藥膳湯底味噶，我覺得帶少少甜味，又冇乜藥材味咁咯，比較容易入口咁啦。
佢今餐仲多一款魚生片小食嘅，佢襯呢隻醬料呢，我覺得令到塊魚生個味再升華咗啊！Grandma 準備試下呢個前菜三小碟啦。哇，夾呢個都真係幾考你嘅揸筷子功力噶噃，終於都夾到啦！哇，睇 Grandma 個表情就知道好食啦。跟住就試呢嚿紅豆豆腐啦。咦，呢嚿就好似容易啲夾到咁喎。Grandma 話真係豆腐啊！好啦，我都係時候要開餐啦，影住咁多先啦，いただきます。食飽飽之後，我哋又去咗夾公仔啦。哇，哥哥，呢隻就算俾你夾到啊，佢咁大隻，你點帶佢返屋企啊？呢度隻隻公仔都咁大隻嘅，夾到都放唔落個箧度啦。雖然有幾可愛，嗱呢啲 size 就差唔多啦，一於就夾呢啲啦。爸爸都係唱住2100，少少地玩住先啦，唔夠先再唱啦。哥哥話要試下夾呢隻松鼠喎，加油啊哥哥！好似有啲功架咁喎。Oh my god！ 真係夾到啊！係啊，好叻！好叻啊哥哥！一開始已經有收穫啦，耶！咁你睇下仲想夾邊隻啦？哇！不過又係隻隻都咁大隻嘅，點夾啊？不過又真係幾得意嘅。唉，睇下摸下佢好啦。玩多陣，我哋都要返酒店㗎啦。好啦，今集就影到呢度先，記得留意我下一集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啊！